哇！啲櫃裏邊咁多嘢食嘅，調味料、芝士粉，有啲好靚嘅碗碟、紙碟。我鍾意嗰個酒杯，好多茶杯啊，玻璃杯、保鮮袋、保鮮紙、錫紙，乜都有。呢個焗爐冇嘢。呢個洗碗機喎，下邊有油喎，原來。呢啲洗嘢喎，應該係垃圾袋、清潔劑、花樽都有啊！買啲花返嚟插下啲花樽。哇！鑊鏟啊，乜都有。刀叉羹，哇，好靚！哇，好靚！幾大個雪櫃。我哋去買嗰啲嘢，車厘子，買咗紮薯咗俾你，放返嚟先。幾靚嘅兜，本身佢有。已經買咗啲食物啦。去買嘢咧，好多啲紙袋任拎嘅，我愛嚟做垃圾袋。上邊有好多紙盒，嗰啲係柔順劑啊。呢度上邊有用剩嘅洗衣液啦，仲有呢個好靚嘅玻璃碟，我哋用埋佢先。我哋本身都買咗，佢呢個有少少柔順劑剩咗，用埋佢。好鍾意呢個玻璃杯隻，原來擺喺度咁吸引㗎。我第日都要買翻隻類似嘅。睇下呢嚿咩嚟？呢個盒仔嚟㗎喎。哇！呢個花籃仔，呢個都係 box 啊。哦，有個杯喺度喎。後邊仲有一個紫色嘅，幾得意。Cute， so cute。我呢個中國茶壺，睇下呢個櫃有咩先。哇！呢度有個好大個煲喺度，呢個煲，呢個碗，大煲、細煲、細碗。呢塊墊我攞佢出嚟用，幾好。睇埋呢度有咩先。哇！有食嘅嘢啦，有煲啦。零食喺度，不過唔知過期未呢？哇！見都未見過。呢個玻璃器皿好靚，美國好多玻璃器皿都好靚嘅，啲人都屋企家家都有嘅。炸薯條。呢隻碟都唔錯。睇埋第二格先，好多煲啱喺度。哇！呢啲打邊爐啱啦，呢個煲砧板，砧板都有2塊。平，咦？未過期喎，到期日係10月嘅30號喎，今年嘅喎。菜喎，好脆啊，仲噏脆啊！佢冇關口，但係加州好乾燥。噏脆，唔似我哋中國廣東咧、香港咧好潮濕，實冇用啦。如果香港啊，好好食啊，好正死啦！鍾意食熱氣嘢添，搞到我味精，炸麵粉，唔錯。呢啲係扮豆啊，幾好食喎，有豆味喎，真係，好脆啊，真係好豆味啊！好似食豆嘅感覺，幾得意。美國好多零食，好好食嘅，仲要係購物袋都有啊！哇，咁靚嘅一個門鎖。哦，係啊，呢個係密碼門鎖啊，好先進，有埋車房啊，幾好啊！
有一個洗衣機，呢個咧就係洗嘅，呢個咧就係乾衣機 ，dry 嘅。抌晒落去啊！唔使等垃圾。